2026年2月9號晚餐，煮呢個通粉蛋、湯底咖喱、金菇、雞串，隻蛋噗一聲爆，跟住之後又咁樣，唔知點解爆開咗都熟，廚餘抌晒落去。我擺返個蛋落去煮，睇下會唔會好食啲。我試下加幾粒棉花糖落去煮，啲棉花糖係唔用，仲發大咗，篤到散晒。佢擺埋個飯裏面去一齊煲佢嘅。應該夠味。咖喱。係咪食唔到嗰啲甜味？咩甜味啊？我加咗啲棉花糖落去煮得溶咩？都煮得溶嘅。打開嗰啲好辣口嘅又唔溶，有啊，仲喺度。有啊，仲有少少。係咯。好辣口嘅又唔溶嘅喎。因為佢唔係煲緊啊嘛。佢呢個煲都要煲幾分鐘先溶。